咁大家咧應該都睇到咧 S26 Ultra 咧，佢仲有一個嘅 feature 咧，就係話 privacy 啦，即係私人嘅畫面。咁變咗即係意思就係話咧，你咁樣一擰轉面咧，就變咗你見唔到任何一樣嘢嘅喎。但係咧擰翻轉頭嘅話咧，就見得到啦。咁譬如話有時打密碼啊，有時譬如話你同人哋傾緊偈，但係你又唔想隔離啲人睇到你講緊啲乜嘢嘅話咧，咁你就開個掣咧，你就可以做一個 privacy 嘅 screen 啊，即係 for 私人嘅purpose 嘅。咁但係咧 iPhone 做唔做得到咧？其實 iPhone 咧大概上咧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其實咧，如果你係可以去設定裏邊咧，其實有一個設定係可以做得到嘅。咁我今日就介紹俾你識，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咧我就即將開始啦。咧你知唔知道咧？喺你嗰個設定裏邊，跟住就之後咧，你係可以去嗰個輔助使用。咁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你就去嗰個 display 啦，即係呢度啦，畫面與文字大小啦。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你知唔知道喺下邊呢一度？你其實咧係可以降低白點值嘅，咁咧變咗咧，如果你將嗰個白點咧拉翻低少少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完全係見唔到呢個畫面嘅。我一開咗佢之後嘅話，你係可以校下嗰個percentage 啦。你會見到咧就開始咧就暗啦。咁一暗嘅話咧，我咁樣擰轉面嘅話，其實咧你係好難睇得到我係講緊啲乜嘢嘅。但係呢個咧就有好處有唔好處。個唔好處就係話咧，你睇嘢嘅話咧就變咗黑好多。OK，佢唔係好似 S26 Ultra 嗰個方式。但你自己睇嗰樣嘢嘅話咧，因為佢冇咗白點啦嘛，咁變咗你睇自己，即係你自己睇嘢嘅話咧，就會睇唔得清楚嘅。咁咧變咗，如果你想講翻少少嘅話咧，如果我咁樣擰一擰嘅話咧，仍然咧都睇到少少嘅。OK，咁所以睇下你自己覺得中唔中意呢樣嘢啦。我就嚟多一次，如果你去到設定裏邊嘅話咧，一個叫做 accessibility， 我可以 zoom in 俾你睇啦。呢一個咧就一個嘅有好多嘢你係可以喺裏邊做設定嘅。咁咧就之後咧，我哋去到呢一度咧，有個叫做咧顯示與文字大小啦，你會見到啦。跟住就之後我就撳入去，去到最下邊咧，你會見到咧降低白點㗎。OK， 降低白點。咁呢個方式咧係有少少幫助，但係我唔知你中唔中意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咁 subscribe 啦，咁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